所有位，演到同馬來西亞翻嚟嘅主席阿葉瑞剛，處理主席阿葉國全，仲有英國嘅鄉親聯誼會葉茂青同埋葉一凡，所有喺海內外、香港及世界各地嘅鄉親。 各位来宾，各位村民，大家新年好！今年呢，仲好特别，我哋有夏慧依啊，今年都到嚟，同埋呢，仲有我哋几个教授，阿刘淑颖教授啊。 阿赵东晓博士啊，系中华书局嘅总经理，同埋呢个阿李占领博士，就系中华书局嘅总编辑，同埋有阿吴殿武总经理，系联合出版社集团人嘅专员部嘅副总经理，同岭南大学历史系嘅主任阿汉孝荣教授。 同埋香港地方之阿刘淑颖教授，啊，都嚟参加我哋呢个新春年会，多谢大家，恭喜发财，大家身体健康，合家平安，心想事成，万事胜意，老人家添寿添福，细佬哥学业进步，快高长大，做生意嘅生意兴隆。 大家横财就手，多啲中六合彩同埋赢马，羊年进步。啊，睇到今日，今年咧就真系咧，天公嘅造美啦，啊，天气咁好，咁多乡民村民啊都翻嚟咧过年同埋呢个过呢个春节联欢，记得我哋最初。 搞呢个盆赛嗰时咧，若果系10年前左右，我哋喺游乐场嗰度搞嘅，当其时咧，我哋系50几围嘅啫。时至今日，今日我哋系创咗纪录，系延开175围，175围就好多得我谷外生。 三十个庄主，阿张玉伦先生，起身俾大家认识下，175围系佢搞噶啦吓。我唔到啊。咁咧呢度可以睇出咧，连埋坑嘅村民啊，无论佢哋居住喺边度，佢哋对家乡嘅感情系非常之强烈，热爱家乡。 呢个系本村嘅福气，身为连马坑村长，我哋非常快慰。时间咧就真系过得好快啦，啊！转眼间咧，我已经系翻嚟系21年，我已经系6届连任做村长，今年做咗20年噶啦，到落去系24年。而阿长风同阿汉雄咧，都系继续连任，系自动当选嘅。 咁咧就好多得我哋啲村民咧，大家都睇到花牌啦，700个咁多，联名咧祝贺我哋3个村长咧系连任，啊，送咗好几个花牌，所以咧喺呢度再多谢各位村民嘅爱戴同埋支持，我哋仲要祝贺咧就系连麻坑村海外英国同埋马来西亚乡亲联谊会咧。 祝佢哋会务兴隆，团结乡民，为乡亲排难解困，造福乡亲。多年嚟啊，本村嘅村民与政府咧、规划署啊、环保署嘅抗争咧，就不下于数十次嘅。最终咧，我哋系击退咗佢哋嘅意图，想把本村咧大部分嘅私人土地，尤其是喺河两岸。
20B 咧劃作自然保育區，自然保育區等同咧將呢個土地充公咗啦，剝奪咗村民嘅土地使用權益噶啦。唔好話佢起屋啊，就算連耕田啊，都受到影響限制嘅。冇我哋村民嘅積極參與，點可以抵抗佢哋嘅壓迫？最後嘅勝利係屬於我哋村民，成功捍衞本村嘅土地，不被劃作自然保育區。團結就是力量，使到政府部門對本村咧就真係唔敢亂嚟嘅，唔係誇口。可以講咧，連麻坑村咧，恐怕咧喺新界鄉村嚟講啊，係唯一可以咁樣同呢個環保署同埋政府規劃接抗衡。呢個係本村連麻坑村村民嘅驕傲。在年前，我們再跟政府環境局在30個鄉事會開會，洽談有關擴建東北都田區對受影響村落作出的補償補恤，對本村政府將出資興建一間700呎3層高的新的村公所，他們是出地出錢的，是我們遊樂場上面那個地方已經選址選好了，同埋咧，係仲要興建一個牌樓，就喺我哋村口水口山嗰度。同埋另外咧，會向本村所有個户籍咧加裝防蚊網。有意嘅村民咧，可以向我哋村長登記，可以政府可以幫我哋加個防蚊網，每間屋都可以嘅。咁啊，葉雪宗祠咧已經係維修緊㗎啦。過月過咗呢個15咧，就會揭開嘅天面，換嗰啲新行角。往後咧，我哋仲可以繼續申請撥款維修嘅，每期咧係100萬。咁啊，呢個雙線車路咧，路政署咧已經開始做緊呢個環評報告啦。希望咧不久將來咧就好快可以動工。排污渠咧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地下咧已經畫曬嗰啲線圖噶啦，都希望喺不久將來都可以動工噶啦。咁樣今年咧我哋仲好幾樣嘢嘅。咁我哋個葉八子宮咧，我哋個大神咧，個神位咧，依家係安咗喺葉氏宗祠嘅右廳，咁啊方便大家村民咧就。拜祠堂嗰時候一齊拜嘅，一齊供奉。仲有咧，我哋係更換咗耕地，即係耕地個像啊，舊嗰個已經換咗啦。這個新嘅咧，企喺度咧，佢係非常威武嘅。仲有一件事咧，就喺舊年咧9月份咧，我哋礦山啊，我哋連麻坑礦山啊，個礦主以前做礦山嘅礦主。阿容先生的仔咧，就係、是、搬過嚟，喺第一次，佢80幾歲嘅，第一次係翻嚟連麻坑咧睇呢個礦山嘅，啊，咁啊，不過將來咧，佢都會出資咧，就刻一個牌，就介紹下佢父親嘅做呢個礦山嘅事蹟，啊，可能都係今年都會做嘅。咁啊，仲有咧呢個禁區開放咧。本來咧就話政府話今年要開放嘅，但我睇咧一路都未做好，我又唔知道佢幾時先會開到啦。啊，咁啊，仲有咧，我哋今年咧一陣，我會揾阿劉淑敏教授講下咧。我哋今年咧，我哋連麻坑志呢本書咧啊，就會刊印噶啦。今年咧應該可以出版到噶啦，中華書局幫我哋編印嘅啊。今年咧真係破咗紀錄噶啦，席數咧係太多，呢度個球場就唔夠擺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啲義工啊、麒麟師傅啊、工作人員啊，同埋啲村民個席位咧，就擺上籃球場啊。呢、這個希望
大家原諒，咁就下，啊，唔好意思，啊，多謝大家。